係準備咗嗰個洗潔精上嚟嘅，跟住咧就係因為我自己屋企咧一直都喺度用緊嘅，我老婆都非常之話好用嘅，我哋已經用到基本上已經用晒㗎啦。呢隻公仔牌嘅嗰個洗潔精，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用過，有冇人識得呢個公仔牌嘅洗潔精？呢個洗潔精嘅話咧，我哋係29.9咧，係到手係有3支嘅，咁到手3支嘅話咧，每支係850克嘅。咁而且同埋咧，呢個係果蔬牌嘅呢個洗潔精，而且再加上我哋要提供一個咩服務俾到你哋咧？係你哋如果用咗30日內，你哋用咗30日內，如果覺得唔滿意嘅都可以退。如果30日內你哋用過呢個洗潔精，嗱，你話平時都係因為今日阿小婉姐姐唔開心啦，我自己去幫你哋做到呢個服務啦。30日內你哋用咗唔滿意嘅都可以退，你開一支你自己去用，用過呢30日內你覺得呢個洗潔精唔好用嘅，你都可以退，夠保證俾你就話呢個梁仔保證俾你哋，有咩問題你揾梁仔。呢個洗潔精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呢個洗潔精嘅話咧，我哋仲係乜嘢咧？我哋係果蔬嘅，你可以除咗攞嚟洗碗啊、洗筷子啊，同埋你清洗你油污嘅嘢之外咧，你仲可以攞嚟洗水果嘅，洗水果啊、洗你嘅蔬菜啊呢啲都得。我自己我可以開個視頻俾你哋睇下，我自己都已經係用咗好耐㗎啦，我哋呢個牌子，因為我哋用咗好耐之後咧，係專登幫你哋揾，因為我見到最近好多朋友仔咧，你哋一直喺度叫緊話，我要洗潔精，我要洗潔精，所以先至上咗呢個俾你哋。嗱，俾你睇下我個灶台嗰度啊，我個洗手盆啊，已經差唔多用晒啦。因為呢個係我哋自己已經用咗好耐嘅，而且佢係含有嗰個維生素 E 嘅，咁佢呢個咧洗潔精我哋已經用咗好耐嘅情況下，已經用晒咁滯啦，先至真正推俾你哋，係真係好用。